3萬啊！你以為攞3000咩？似呢個姐姐咁樣，你係攞3000冇問題啊？係咪？啊，我哋負擔好大噶嘛。咁你負擔唔起嘅咪由你老公去負擔咯，由你老公去諗咯，姐姐。呢個姐姐你聽我講，你個家公唔係小感冒，係呢啲種問題大病啊，初期有得救㗎，你借都要救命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做人唔可以咁啊！你話乜乜跟邊個俾，冇呢樣講嘅。我公司係一個月先4000，我邊嚟咁多啊？係咪？點知我老公話就為咗呢個啊？3萬蚊又要求唔多啦，你個叔仔7萬蚊都出咗啦，係咪啊？你老公係點樣？你講埋佢啦。我老公啊，佢啊偷偷仔啊，走去透支個信用卡借咗俾佢，借嚟俾佢阿媽喎。你老公好有良心咯，證明佢正常做得好對咯。佢阿媽俾咗我家公揸住，後尾又咪俾我發現嘅咯。咁我咪同佢嗌咗一交啦。哎呀，呢次嗌交嗌得幾犀利嘅，確實係啊。我家婆覺得唔好意思，咪就去將嗰啲錢攞翻嚟俾我老公啦。姐姐證明你嫁個好老公啊，明唔明啊？你老公有良心啊，真係啊！咩良心啊？你都唔諗下借嗰啲信用卡㗎，100萬落還唔翻去啊！到時利滾利啊！你到時要還幾多啊？還到幾時啊？或者咩緊要咯？咁其實你哋本來就有積蓄嘅，你又唔肯去咯，你個老公咪逼上絕路咯，俾你。嗰個又係佢自己嘅老母嚟嘅，老豆嚟嘅。以後生活啊，萬一有咩事點算啊？係嘛？咁而家都有事啦，你都唔醫，等到以後生活先至醫鬼咩？見命見死都唔夠啊！以後啊，真係。佢老公走咗係合理嘅。即係話你逼到個老公去問人哋借又好，cut 卡又好，話佢係應擔負起嘅做仔女嘅責任。你記住呢句説話。如果你認為唔啱，我一生我都係為咗我屋企嘅啫，我就驚我哋屋企以後過得唔好啫嘛。跟住屋企你聽日去啦，聽日8點半去啦，唔使講啦。嗱，你哋唔好講呢個，唔好叫佢哋分開啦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咁你而家你都話為咗頭家，以後出現咗啲咩事？而家人哋個老豆就出現咗事啦，唔通你唔幫咩？咁你留啲錢係為咗乜嘢？醫你自己啊？咁佢都唔諗下佢後果嘅，借嗰啲錢啊，到時點還啊？信用卡還唔到都係正常信㗎。啊？咁你有錢還㗎嘛？你咪幫我還咗佢咯。咁我做咩要還喎？呢明明就分咗嘅。都唔係你老公個老豆，唔係，等我講句，姐姐你咁講嘢好老實同你講句，好實啊，好冇良心啊！你真係嘅話，姐姐嗱，你聽我講啦。如果你覺得你係冇錯，你成日都覺得係冇錯，我哋講咁多你都聽唔入耳嘅，算吧啦，唔好再糾結你老公啦。你老公中意點就點啦。嗰啲信用卡等你老公自己去搞，你唔好理啦。你老公要求你點樣做，你係點做？要分就分，唔分就唔分。我唔提出分，我提出你就俾錢。我嚟講兩句啊！但係人哋嘅父母有病，你到時候唔好話人哋做女婿唔埋單喎。你要記住呢點喎，仲有下一撇嘅喎，好多嘢跟住嘅喎，即係做女婿嘅負擔嘅責任，以後佢都一樣同樣做人。你父母有病，佢一樣去支持。如果你今次唔支持，即係當於大家分手咯，搣爛佢咯，唔要。係啦，啱先講啊，就係本嚟就算你嘅嗰件事啊，點知後尾咧，我家婆就覺得要去揾啲，然之後就去揾份工去做工，點知話佢做工翻嚟嘅時候咧，就俾車嗨一下就走咗啦。而家佢覺得我害死佢阿媽，而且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仲將嗰筆即係人哋嗨咗我家婆嘅未有得賠啲嘅，佢仲將嗰啲賠到嘅啊，要分一半俾佢細佬喎。你話有冇道理㗎？正常，法律上係講正常。唔係啊，你問正常啊？後尾佢仲搬咗出去拉黑我喎。你話邊有咁樣嘅人㗎？佢都唔聽我講下嘅。有人話我兩面派道德綁架嗰個姐姐，我幾時道德綁架呢個姐姐咧？我問下你，如果你自己有仔女嘅，或者你為人父母嘅，或者你有老豆老母嘅，你見到你老豆老母咁凄慘，你會唔會幫佢？啱先我見到有人話我道德綁架呢個姐姐，我兩面派。我問你，你有老豆老母嘅，我問你，如果你有事，你幫唔幫佢啊？種田大叔，你老豆有事，你會唔會行過去幫佢？如果你有細佬嘅，分一人一蓋嘅，一定要幫，包括我姊妹嘅，我阿妹嘅家公嗰啲嘢，我人都要去幫。有困難個個都要幫，你儲錢就係為咗呢一刻屋企人出咗事啊！呢個係你屋企人嚟㗎，呢個係你家公嚟㗎，冇你家公哪來你老公啊，姐姐？你要諗清楚呢個錢係點嚟，你未夠錢，你先使咗借咗之後，日後你兄弟點樣幫翻你？先幫咗個份關咗先。啊！你個死佬仲話我無婆啊！家下我就想同佢講啊，佢都唔聽我講啦。講㗎啦，我而家聽明啦。阿大叔8點半咯。大叔聽我講，小雨我而家聽得明啦。佢而家佢唔理家公嗰啲啦，嗰個過咗去啦。而家係佢老公覺得你就係為咗唔俾我唔俾錢我阿媽出去打工，唔係嗨咁簡單。我阿媽出咗意外咁走，
第一，因為你唔俾錢我阿媽走咗，呢一樣嘢佢老公嬲佢。第二，嗰啲賠咩償啊，佢家婆啲賠償，佢老公俾咗佢細佬，佢唔捉佢唔得，佢做得好絕啊！呢個姐姐，你咁樣落去，你只能夠聽你老公講㗎咋，姐姐。佢而家已經憎到你半死啦，你老公。我而家連繫佢都聯繫唔到啦，我就算冇打讚賞佢啊，我都同佢講唔到啊。姐姐你太自私啊！你自私得嚟太黑心啊！你個人好黑心啊！我唔係啩，我係好善良一個人㗎。如果你善良，你一定會攞錢出嚟救你家公。當時我冇3萬，我攞2萬都會。我唔會，你如果善良，你唔會翻去逼翻你家婆要攞翻嗰啲錢俾你。你善良，你唔會逼你家婆出去揾嘢做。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咪一心為我屋企嘛，我都係諗住個細路仔大又要花錢㗎。冇咁多藉口啦。我想評論下嗱，你又評論下，倒數第一咪，你又評論下。係，我頭先聽咗咁耐咧，我聽到阿匿名咧嗰件事，其實咧我想問一問匿名啦，雖然你哋係分家，咁人2個老人，一男一女，每個人嘅身體狀況都係唔一樣噶嘛，係咪？身體嘅狀況健康係唔一樣嘅，咁你分家嘅時候係點樣得到平衡，你先去接受呢個分家嘅結果咧？唉，嗰陣我家公佢身體都好好㗎，我家婆身體亦都唔錯。講真啦，我都唔係話幾平衡㗎，因為我家公嘅退休金啊係比較高嘅，然之後咧佢嗰啲錢啊全部都俾晒佢，俾晒嗰個細叔嘅，一啲都唔分我哋嘅喎。我家婆有係有，但係退休金係冇佢咁高嘅。不過咧點講咧，跟邊個跟邊個都好啦，邊人帶邊一個都好啦，都冇咩關係啦。所以話我呢一人啊仲係好大方嘅，我都唔同佢計較嘅呢啲嘢。所以咧，我個人嘅諗法就係咁樣嚇。其實既然你哋係操作要分家嘅情況底下咧，一般一鍋水係燉唔平嘅。其實咧嗱，你話你家公嘅2個老人家嘅身體狀況，大家都唔知嘅因素嚟啊！日後嘅因素係點樣？你話工資、退休金高低嗰啲，我唔去評論你啦嚇。咁呢啲係你哋裁決嘅一啲決定啦。咁但係咧，身體咧係冇人會預知得到嘅，係冇人會預知得到。你哋當初分家嘅時候係應該咧平衡老人家嘅身體狀況啊，日後牽扯到老人家嘅一啲醫療啊情況啊，你哋係呢樣嘢係未得到一個公平同埋，即係冇講話公平啦嚇，未得到一個合理嘅。去解釋嘅，所以咧，我覺得贍養老人咧係我哋作為晚輩啊，係一定係要做嘅嘢嚟嘅，非常之好啊！養都養啊，冇話唔養啊，係嘛？我都養佢啊，即係意思啊。咁你一下要我攞3個喎，嗱3萬蚊喎。一蚊你收聲啦，一蚊你收聲啦，忍無可忍我先至上嚟啦，本來唔想上嚟，嘥我1蚊雞。你講，我聽到嘛？一蚊你收聲啦，真係人哋個個勸你教你，你都仲係咁多藉口。你啊，我聽下都聽入去啊！你聽咩入去啊？你到而家都冇聽入去啊！你喺你個心眼裏面只有錢咋，你知唔知啊？冇親情噶，你當你老公係乜嘢啊？咁我家下咪想話去揾佢原諒我咯。你知唔知點解家下想揾佢原諒你？因為你老公已經決定唔要你啦，你後悔啦，冇人要你啦，你先想佢原諒佢。你唔係真心啊，因為懺悔自己冇對老人家做得好。其實匿名啊，其實我先上嚟講呢句説話。匿名啊，我仲有説話想同你講嘅。其實兩夫妻嘅結合咧。其實人品係好重要㗎，係相互，唔係你哋2個人結婚啊，係2個家庭嘅情況去延伸落去㗎。因為點講咧？你個老公點解會今時今日心係好寒啊？真係好寒㗎，因為佢覺得我娶個良人，點解收翻嚟嘅結果？因為養育之恩，父母生佢養佢，係咪？我只係想遇到一個良人，包括自己去養育自己父母，去撫養自己父母係天經地義嘅事。點解我依家遇到個良人會令到自己咁心寒呢？係咪？呢樣嘢係你令到你老公去到冰點啦，呢個心係涼咗㗎啦。冰凍3日啊，非一日之寒；冰封3尺，非一日之寒啊，姐姐。係好寒㗎。人哋話齋娶妻係娶到好嘅老婆咧，係黃3代。點解嘅？你自己思考一下啦。咁我而家點算啊？姐姐，我教你。嗱，我講句，我講完我落去，姐姐嗱，我錢冇咗咧，係可以揾得翻㗎。錢係去咗係可以揾得翻，但係人冇咗，你點後悔，你點追討都係冇用㗎啦。姐姐，我講一句，姐姐我教你，你老公點解咁憎你？因為係你令到佢好傷心。點解？佢老豆有病你唔理，因為你嘅自私令到佢冇咗阿媽。而家嗱，我話俾你姐姐，而家你翻去，你家公就將你嘅積蓄攞出嚟俾你家公醫病。再嚟令到你老公回心轉意，同你老公道歉。我覺得啱嘅，你主動行去關心你家公，主動行去彌補呢個空隙啊，呢個缺陷啊，呢個遺憾啊。咁我相信咧，你老公如果你有小朋友嘅，佢可能會回心轉意嘅。如果你唔主動嘅話咧，你掹你都冇得掹啊。但佢而家連電話都唔聽我嘅喎。你而家唔係，
你而家唔係做俾你老公睇，既然你係真心嘅覺得自己做錯咗嘅，你係從心裏邊去改過自己。而家就算你老公你揾唔到佢，聯繫唔到佢，你都執包袱佢你家公旁邊去照顧佢，出錢出力去照顧佢，用你嘅真正嘅行動，你嘅改變去感化你老公，咁你仲有一線希望。如果你為咗做戲，為咗承諾俾你老公係唔會信你嘅，你只有用你嘅行動去證明你老公先會再可能俾機會你。仲有姐姐，唔係一兩日㗎嗱，你去照顧你家公，唔好諗住照顧一兩日，可能會長時間，你有心理準備，你用你嘅行動，等你老公知道你係已經改咗，你第日會對我爸好㗎啦，只要咁樣嚟打動你老公。嗱，我講緊你聽唔聽係你嘅事啦，姐姐。主動攞錢醫你家公，主動去贍養你家公，服侍你家公，用真情打動你老公。你唔使好多錢嘅，你幾萬蚊你都俾得起啩，姐姐。如果咁樣嘅唔得嘅，就要問政府㗎啦。之後我就冇啦，一分都冇啦。講唔過去啊，小遠，哎呀，真係，哎呀，姐姐你真係你成世人得個錢㗎。唔係啊，真係冇咁多啊嘛。小遠，我走啦，小遠，呢啲我又教唔到佢㗎。唉，真係㗎，教唔到佢㗎。你老公佢等埋呢幾日清明過後，佢就會幫你處理㗎啦。8點半嗰度見，冇得搞嘅啦。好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人哋佛都有火啊，姐姐。冇講啊！嗱，有人鬧我嘅話，小遠你哋道德綁架。小遠姐姐，你同我聯上我老公嚟啦，佢而家你咁樣得唔得？你咁樣得唔得？你約個時間連你老公上嚟，因為我道德綁架佢，咁你即係話我直播間嘅人啊，好多人道德綁架佢啫。姐姐，小遠，你聽我講，冇必要幫佢連到先生上嚟，因為呢個女嘅頭先咁多朋友真係花錢上嚟，其實都係教佢想佢好，想佢夫妻好，講咗咁多，講到人哋都發文針落去啦。人哋都唔係懟你嘅姐姐，人哋係教你嘅啫。個個都係教我，都冇鬧過你。可能係唯一係我上嚟第一個就開口，真係頂唔順嘅啫。其他啲都係教佢嘅，佢都係聽唔入，前面仲喺度頂嘴，係佢頂嘴，係狡辯。到而家咧，佢狡辯即係搞無可搞啦。咁佢咧就喺度講話冇錢啦。如果你真係有心要做一樣嘢，你2、3萬蚊，你就算問父母借啊，嗰個係你家公家婆啊，嗰個係佢親家啊，都應該做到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女人冇錯啦。姐姐講所有嘢都係靠你話你想改，你話你改，你話你後悔假嘅，你而家就係想氹翻你老公翻嚟。我講呢啲啦，你唔去改，我而家都唔知點算係啊！做呢樣嘢，因為小。你話我老公啊，又透支咗信用卡啊！你話我呢啲都冇用啊！我而家都唔知點。我覺得為咗父母，如果冇父母有你老公咩？冇你父母養到佢咁大，有你老公咩？佢就算透支佢負債同父母去睇病都係應該嘅。你作為佢嘅妻子，如果你真係咁愛你老公，你應該同佢一齊去承擔呢個責任。點解喺度怨啊？怨乜嘢？唔好嗌係啊！你唔好嗌到嗰啲負能量出晒嚟啊！嘛，有錢你冇錢啦，冇錢你自己接埋俾我唔講啦我揾親戚叫我老公連上嚟啊！小賢姐姐，你幫我同佢傾下啦。你話要俾錢都俾啦。如果你先生上嚟，我第一時間支持佢。我話我介紹個好嘅賢良淑德嘅老婆俾佢。你即管連佢上嚟啊！你練下，我覺得你盞俾人鬧啫，你練咗上嚟。唔可以拆散我哋㗎，我真係想話連上嚟，你幫下我嘅啫。我唔想嘈交啦，吔屎啊你！姐姐你落去先啦，你惹起民憤啊！好啊，咁小賢姐姐，你幫我同佢傾下啦。唔傾就連上嚟先，唔傾先信你啊！你自己連上嚟啦，拜拜。好嘅。唔得啊，好差啊嗰人。我放你落去，姐姐啊。喂，放我落去啊！唔得啊，呢個姐姐。放你落去，拜拜。